我去見工，老闆問我識啲乜嘢，我話我咩都唔識。老闆好嬲，佢話你之前做乜嘢工？我話我以前係老闆。老闆當堂明白晒，佢叫我聽日返工，佢話有咩唔識會教我。第二日我返到公司，我坐咗喺老闆張凳，老闆好嬲，我仲叫老闆叫我去幫我校張凳。我話你話會教我，老闆踢咗我出去，仲俾咗份文件我去打。我唔識做，我係咁望住隔離個同事，隔離個同事亦都係望住佢自己個電腦。佢見到我，佢頂唔順，佢話同我交換工作做。佢係做 proofread 校對。放工嘅時候返到屋企，我阿媽問我返工返成點，我話唔錯，因為一定唔會出錯，因為我係做校對。夜晚老闆見到份文件全部係滿晒剔號，佢好嬲，佢連夜喺度校對，佢做埋我嗰份。第二日佢冇返工，我坐咗佢個位攞咗個印章，我見到佢張病假紙，我吸咗個印。我心諗返工使乜搞啫，我乜都識，我有工作經驗㗎嘛。